啊，好啊，今次要跟實落㗎嘛？喺度真唔知邊度揾㗎啦。係啊。咩啊？我哋都係有個電話打。多人嘅時候，呢個馬打就會好靚。睇啫，唔係你出去睇人，睇人啊，睇燈啊，睇燈啊，睇燈可以。佢收錢唔係一定長你話嗰時都有咁多好多嗰啲嘅。夜晚嘅景又有啲唔同嘅。你同佢比你啊？你嗰兩個係啦，可能係咪啊？行緊嚟嗰兩個。點望到你一日頭嚟都望到。嗰度好多個人啊。阿娟有，嗰個亨又冇。阿娟喺度啊！其實我都睇唔到啲水向邊係有幾深啊！睇唔清楚啊！啲水睇唔清楚個底係咪啊？睇唔到。唔係啊，個水喺邊度啊？咦？呢個咪水嗰條唔係㗎，冇幾深啊！嗬。睇你睇嗰度都係有錢嘅啫。唔知佢睇有幾深。但係入邊有幾深就唔知。邊有佢哋啊？都有倒影喎，你係嗰邊啊？唔係啊，睇佢呢啲叫頂到。嗱，你哋問啦，阿師，喺邊度啊？啱啱畫唔好嗰陣新舊光。演繹唔好，演啊！咁樣咩？咁樣都學咗啊？啱都話，好傻啊！呢度七星啊！我哋睇夜景今日。三集就佢經過咯。哦，影咗先，影咗先。嗰度有咁多燈。咪先啊！小心啲啊！唉，揸住個手機影媽媽唔敢得啊！
要話要見啲啊！人哋兩個喺呢度啊，我哋日等人咯。係因為話你哋去後邊影相成日喺度等佢哋，原來人哋嚟到呢度咁快喎。係啊，話你哋去後邊影相。係啊，我哋喺後邊影相啊。你哋唔好喺嗰度行啊。我哋去7點半啊。你哋喺度行啊。以前唔使錢嘅。佢因為佢好少影相啊，影相咁佢除晒衫咧就著佢裏邊有第二件。講翻咪有咩日光岩啊、天柱岩啊，咪就係呢啲咯，咪就係呢啲咁嘅山體咯。呢個係最高嘅。哦，有得行上去㗎。有㗎，要從嗰邊行，要從右邊嗰度行。要俾錢嘅。佢本身係主要有燈㗎嘛，本身主要有燈㗎。我成一粒整搞成咁嘅都。你可以見到前面呢度有一個，你如果從呢度好多。你係嘛？哦，呢度有啲船仔坐嘅，應該日頭先，夜晚就少人行啲呢度。行咧，或者係你白日嚟咧，一般咧就係從呢度入，有時咧就喺度咁樣啊，咁樣或者東門咁樣行一個大彎先參觀咗呢個岩，跟住行過嚟往七星橋呢度行，咁啊行埋五龍亭，然之後水月江，然之後呢度呢啲咁嘅千年絲廊石岩室呢度，跟住你再行翻埋呢度，跟住再過嚟咁樣出去嘅。哦。一般咧，我哋係如果白日咧就咚咁樣出去嘅。即係呢度朝早去到呢度就夜晚㗎啦，西門。一日咯，大半日咯。大半日咯，因為你呢度要睇晒佢嘛，跟住咧有時候你坐船咧，你就要從呢度坐咯，坐呢啲咁嘅呢一個環或者係呢一邊咯，啊呢一邊就好少啦，因為呢一邊全部都係嗰啲平台咯，所以我整個七星岩就係咁樣嚟嘅咯，就係呢個係最高嘅，我哋依家呢度係最高嘅。天柱岩。係啦，你如果你話好似你咁樣，你再行過呢度都得啊，唔係冇問題啊，你可以行過嚟呢度係咪？咁但係你要原路返嚟咯。真係啊！佢有個倒影可以影落嚟就好睇啲咯。但係你哋一般咧會去東門。如果你哋停咗去東門咧，你哋就有排行都行到度，行到呢個天柱岩。即係總之啊，東門啊，朝早去到西門夜晚㗎啦。唔使咁多，4個鐘就搞掂啦。行得慢4個鐘都搞掂咯。係啊，行成個鐘行，因為太夜啦呢度。夜晚太瞓。睇下，門口喺嗰頭嚟嘅喎，或者係出船。用 video 影啊！因為你要點嗰個光圈，你要點嗰個條嗰個光度啊！哇，好靚，湖光。